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冇得彈呢個 YouTube 新頻道啊！身邊呢位咧係尹其浩師傅。各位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冇得彈。嗱，今日咧又為大家咧去講一啲關於武術嘅故事啊！嗱，尹師傅，咁咧因為咧我細路仔嘅時候咧，其實嗰陣時已經好興呢個武術㗎啦，因為嗰陣時有啲好多武術嘅戲啦，即係阿黃飛鴻啊，或者係好多啦，阿關德興啊、石堅啊呢啲咁嘅明星啦，就拍咗好多武術片啦。咁嗰陣時咧就興到不得了嘅。係。咁喺嗰個年代嚟講啦嚇，就有金鐘罩啊、鐵布衫啊、鐵砂掌啊呢啲咁嘅叫做驚世絕技啦。其實我第一想問係有冇呢啲咁嘅絕技先？第二就係話我最想知道咧，因為我知道阿尹師傅咧係有練過鐵砂掌呢樣嘢嘅。咁等間你可唔可以為大家逐一講解？可以啊。好嗱。其實你話咩絕技咁又唔可以見得話咩絕技，而係一啲即係一個功法上嘅武術上嘅技擊啊成咁樣啦，或者係一啲嘅功力。係咁就你講到就係話啊乜嘢叫做鐵布衫啊，或者內功啊，鐵砂掌啊成咁樣。咁啊至於鐵砂掌，至於咧就係話嗰啲內功鐵布衫。日後再同你分解。咁啊，今日就講少少咧，就係一啲鐵砂掌嘅嗰種嘅練習啊，或者咧就係嗰個功力去到幾多啊？咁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好，係啦。咁我哋功力唔深啊，首先即係澄清一下。咁我只可以咧就係講翻我哋一啲嘅我哋嘅歷史咧。咁我哋嘅北少林就亦都有咧係內外武功。咁啊當中咧就內功上。亦都咧係有一啲叫做咧就係大金鐘、小金鐘。咁啊，其中亦都有咧就係鐵砂掌呢一個嘅功法嘅練法啦。其實係屬於少林拳嚟㗎。都係屬於一個嘅少林功法啦。咁其實就以前咧講真，就少林寺就係一個咧就係聖地。係。咁其實咧所有嘅基本上啊，唔敢100%肯定，基本上咧係由外在去傳入去嘅功法，咁你知道即係頭先我都有講過咧，就係話功夫咁幾千年嘅文化，其實都係點樣去演練啊，點樣去保家衛國啊等等。咁你諗下，就依個咧係一種嘅係發展嘅一個過程。咁鐵砂掌係點練咧？嗱，鐵砂掌咧就一個咧就係要練嗰個掌法啦。咁啊練個掌法嘅過程之中咧，係必須要咧係有一個咧係鐵砂嘅袋。去載住一啲咧鐵砂，咁啊嗱呢個咧就我哋細嚟㗎，好，因為呢個咧歷史啊，哇好重啊！呢個都超過30-40年嘅。哇！呢個起碼2及幾3，好重啊！有10幾磅㗎。點知10幾磅唔知？係啦，好重。全部裏邊咧都係鐵砂。嗱，我放喺呢度俾大家睇啊，放大俾大家睇啊，因為已經爛，啲布都打到爛晒㗎啦，我有經歷係嘛？散㗎啦，我唔敢攞起啊。係。呢個做咩㗎？呢個？呢個咧就係練鐵砂掌嘅一個咧，就係鐵砂袋。咁啊，其實咧就有幾樣嘅。咁啊，亦都咧就係主要咧，亦都係要練愛嚟係加啲鐵粉。哦。鐵粉仲有係最主要咧，係唔好俾佢潮，一潮佢就會形成一嚿。咁你會練嘅時候咧，有機會整傷隻手。哦。咁啊，粉就係粉。哦。係啦。咁啊，鐵砂就其實嗰啲鐵珠。呢啲嗱，OK，嗱呢度都有一包鐵珠俾大家啦。係啦。鐵珠喺呢度啊！咁啊，鐵珠之中咧係亦都係有分係粗幼。咁啊，當然就呢個咧就有機會日後再慢慢仔細再分析俾大家睇啦，好唔好啊？即係呢個係你以前練嘅時候，去到呢啲鐵珠嘅時候就練呢個袋。冇錯。幾多年啦呢個？呢個話有30年啦。哇！有30幾年啦呢個都。咁你好啦，咁呢個有咩呢個？哇！呢個好大粒喎呢個。哦，嗱呢個咧就而家出邊都好方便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粗嘅麻袋。咁啊基本上咧，就最好咧就用麵粉袋。哇！呢個都好鬼重啊呢個。係啦。咁呢啲咧就基本上咧就賣一啲功夫用品都有嘅。咁呢啲珠咧就係會粗啲嘅。係哇！好大粒喎。好大粒。咁當你練嘅時候咧，呢個咧係會容易受傷，機會係會大好多。咁你係咪要呢張鐵凳啊？嚟呢度有張鐵凳喎，係咪要特登做㗎？嚇，特登做啊？係啊，即係普通凳拍幾拍就冧㗎咯。嗱咁樣，以前咧就係嗰啲木工咧製造啲木凳咧都好穩陣，入榫㗎嘛。咁啊，但係你打下咧，佢有機會佢啲榫都會鬆。咁啊，但係即係鐵就唔會啦。以前咧就
製造鐵嘅凳咧就機會少啲嘅。係啦。咁好啦，等間咧我哋再講翻鐵砂掌先啦。咁好啦，嗱你練嘅時候，等間我哋會演示阿尹師傅會演示嘅。我見到有樽藥水，呢樽咩嚟㗎？呢樽攞嚟飲㗎？嗱呢樽咧就係鐵砂掌，我嚟浸手嘅。浸手？我嚟浸手。點解要浸手啊？好，嗱，係咪打得多會受傷啊？冇錯，嗱，跌打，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就算碰到打功夫都碰到，我咪之前有講過啦。咁你未練功夫都要學鐵打啦。咁啊呢個其一，其二嚟講嘅時候咧，你去撞擊一啲鐵珠，好痛喎，會痛啦，係咪啊？好痛啊，會腫喎，會腫啦。係啊。咁點算咧？咁啊就係要靠呢一個嘅藥酒啦，鐵砂掌嘅藥酒啦。咁呢一條咧就係我哋師祖顧汝章嘅鐵砂掌嘅方傳落嚟，傳到俾我師公劉錦東。咁啊再傳俾我師傅啦，劉偉業師傅啦。或者傳落嚟嘅喎，唔係個個都識過呢啲。即係如果你唔講就冇人知裏面錄咗啲咩喎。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喺呢度隆重宣佈啊！嚟緊6月1號啊 ，YouTube 有一個新頻道，就由 Katie 老師主持嘅，叫做咩啊？法界領航係啦，叫做法界領航啊！因為咧教育之時咧，阿 Katie 老師上咗片之後咧，迴響非常之大啊！好多朋友留言咧，都要求阿 Katie 老師咧喺 YouTube 開一個新頻道。咁經過我同阿 Katie 老師商量咧，就正式喺6月1號上晝嘅7點鐘 YouTube 新頻道由 Katie 老師主持嘅，叫做法界領航。嗱好啦，6月1號嗰日見大家啦！我哋首先多謝大家先好嘛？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支持，多謝大家支持。6月1號上晝7點鐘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咁啊，坊間都有好多嘅。咁我唔好理啦。哇！呢樽嘢都好多年噶咯喎，沉積晒噶咯，見到係好多年㗎啦，呢樽。有啲沉積物內喎。係唔好打開啦。我都唔敢夾，唔敢打。即係你意思話練完之後要浸酒，要浸酒，係啦，就防止咗腫啊、瘀啊嗰啲咁樣，係咪啊？哇！好聰明，係咪咁？嗱咁樣，咁基本上咧係練之前咧都要浸一浸。練就因為你已經係有有一定嘅保護作用啦。咁佢係行血去瘀、生等等。咁嘅時候你再打落去嘅時候咧，你係減低佢受傷先，減低咋。好啦，打完之後咧，你都會有少少腫痛噶嘛。咁你會再浸酒。OK， 我明白。係啦，咁啊當中有啲藥。就又要再侵落去啊等等，咁呢啲睇下有機會日後又有機會睇下再分享下啦。咪住先嗱，頭先咧阿尹師傅，我哋未拍呢條視頻之前咧，佢俾咗塊鐵板我睇喎。嗱，我想你講一講嗱，呢塊鐵板咧，大家就唔方便。我講少少歷史啦，好嘛？我將佢放大喺呢度俾大家睇啊！呢塊鐵板大約有4分3寸厚咁上下啦。嗱，擺隻手指落去。嗱，4分3寸厚啦，就唔夠1寸嘅，5分3到啦，2/3嘅手指。5分3寸咁上下，5分3寸 ，OK， 即係大約我諗4cm 咁上下，鐵板喎，係一間打側俾大家睇睇。咩事先塊鐵板？你講嚟聽下。好嗱，咁我都講少少啦。咁我哋嘅鐵砂掌咧就係來自北少林顧汝章師祖，咁啊再傳俾咧係劉錦東師公。咁呢個咧佢係攻成咗之後，嗱即係個鐵砂掌攻成咗之後咧，佢有一次就喺一個酒樓嗰度，我講少少先啦。我講少少先。咁啊，佢咧就係即場演繹佢嘅鐵砂掌。咁啊，一掌打落去呢個鐵板嘅時候咧，佢就啱裂咗啦，成塊鐵板。咁啊，亦都可以係顯示下咧，嗱佢嘅高度。我擺隻手指，你擺隻手指落去。係啦，你擺隻手指落去。個鐵板嘅厚度啊，嗱你睇下個鐵板嘅厚度啊，大家睇下，都好厚㗎呢個鐵板，唔係薄㗎，成塊嘅。咁嗱，仲有咧，我揸實啲係咪跌落地下？呢度有條白色血痕咧，因為我哋頭先特登想顯示俾大家睇，係裂開咗㗎呢度，係裂開咗㗎，應該係斷咗，唔係裂開添。斷咗㗎，呢度係斷開咗㗎，呢個位啊，嗱呢度啊。咁啊，不如你讀一讀好嘛？我讀啦。此鐵於1969年4月27日晚喺呢個英京酒樓由入掛獎。八卦掌，唔好意思啊，由八卦掌何家興師傅就掛喺呢個胸前咧，就與呢個劉錦東師傅啦自由搏擊，並由劉錦東咧於過招中咧當眾啊用鐵砂掌咧就將之擊碎。
哦，我明啦，即係個表演就將佢掛喺個心口嗰度，就俾阿劉錦東師傅師公用一個鐵砂掌打落去，一打就斷咗。好嗱，咁我都略略講先啦。咁就當晚咧就亦都咧就係一個宴會啦，係啦，即係表演啊，係武林宴會咁樣啦。咁就喺呢個啦，咁就佢喺掛起咧就係何家興。何家興係乜嘢嘅人物咧？就係咩師傅咧？就係傅振松嘅心抱。傅振松咧就當時同我哋嘅師祖顧豫章係五虎下江南嚟到係廣東、廣州。咁佢就亦都係擅長咧八卦掌嘅。咁啊，亦都咧就係何家興咧係同我師公咧係老表嚟添。咁啊，所以當晚咧就邀請佢就掛喺個心口度。咁啊，着住一件咧就功夫衫喺外邊。咁啊，跟住喺度玩八卦掌嘅時候咧，就一掌輕輕一困落去，即係就打爆咗呢一個嘅鐵板啦。嗰個本身揸住嗰塊板都好危險喎，啲壓力打落去。係啊，嗱咁樣冇翻咁上下有功力嘅時候咧，就同你去一個咧係撞擊嘅咧係兩回事嚟。一個抗衡啊。係啦，咁呢個咧係好輕微嘅一個咧係碰撞，對方唔會受傷。咁所以係板。佢就會斷，好誇張喎！嗰塊板咁鬼厚鐵板嚟嘅。大家當一個歷史或者古仔去聽，咁呢個事實上就擺在眼前，咁自己大家分析係啦。哇！不過都好誇張喎。好緊要㗎呢個。咁所以真正嘅鐵砂掌咧，就唔一般嘅一種嘅。哇！打死人啦！你咁塊鐵板就得啦，啲骨邊你有鐵板咁犀利啫。咁啊，我哋又有武德啊嘛，所以唔可以隨意出手嘅。好啦，嗱咁啊，我哋講就講得多啦嚇，亦都有歷史嘅證實喺度啦。咁好啦，我而家想師傅，我哋一剔過啦，你就演示下點樣打呢個咪先？練習啦，練習嘅方式啦，係啦。嗱喺我嘅角度啊，夠啦，已經好痛啦。因為手掌咧承受嘅力咧就多啲嘅，手背唔得啦，嗱盡啦，好痛，真係好痛。嗰啲豬好鬼大粒喎，啲豬係會揞到個手咯，係會揞到個手咯，好痛。咁啊嗱，我就唔浸呢個酒，就我示範幾下咧，係練鐵砂掌嘅少少嘅手法啦。請你開始，多多指教。喂，睇住啊。係啦，咁嗱，亦都可以咧係一個咧係側身嘅馬式，睇住。亦都可以咧係正面嘅一個馬式。係啦，可以抱拳，係啦，放鬆，提高，哇！嗱咁樣落，哇！威呀！嗱就咁樣練。咁要練幾多下？呢個就因應你嗰個時間啦。咁啊，最主要一樣嘢就係話，有時候咧，嗱你初階嘅時候咧，阿祖哥。嗱，初階嘅時候咧，咁啊當然唔好練到咁緊要住啦。所以就算我哋練紮馬，都有時咧都要有一個過程。唔怪之你個手咁鬼粗嘅，你個手唔粗㗎。你啲手指你啦，我啲手指叫你啦，同佢啲手指咁樣。咁樣我又講一下。練鐵砂掌唔等於隻手粗。我師公、我師傅隻手軟如棉，你摸落去好似棉花咁。但係點解我隻手會粗咧？因為我以前咧係做好多粗重嘢，呢個咧係另外一個環節嚟嘅，係啦，就係因為我覺得嗱咁樣拍都仲可以大力啲，都可以。你企喺度試下拍啊，高啲，放鬆拍落去。哇！你就住唔得，唔真係好痛。唔係嗱，呢個咧就要最好咧係背手唔得啦。我覺得真係咁已經好痛啦。因為佢豬咧都硬同埋好大粒嘅，咁已經好痛啦！大家唔好試啊！你啲小朋友千祈唔好學啊！真係好痛啊！我都練過下嘢嘅，不過我手背就唔得啦。你話手掌好似拍人都仲可以，嗱呢啲都得，咁都得。係手掌佢可以放鬆拍落去，同埋咧就承受到直接揞落啲骨度，揞落喺骨度啊嘛。冇好多神經啊！咁所以一定要咧係要浸藥酒。咁橫掂都係俾大家睇睇嗰個。鐵砂掌嘅方啊，祖哥，咩事？俾啲好嘢你睇下。乜嘢啊？嗱，呢一本咧係我師公劉錦東師公係傳落嚟俾我師傅劉偉業，咁啊跟住再傳俾我嘅珍藏嘅少林藥方嘅書。哇！手寫㗎？手寫嘅。嗱呢本書咧，你見到咧係有劉錦東嘅內功會嘅嗰個章喺度嘅。
咁啊後邊咧，亦嗱真係幾十年嘅呢個我好好保存。手寫嘅喎。係啦，嗱全部有晒啲章喺度嘅。係喎，手寫嘅喎。係啦，咁呢個咧係真跡。咁呢個真跡咧就係我師公，即係我師公嘅太太，我師婆啦，咁啊師太啦。咁佢就係嗰啲文筆咧係好靚，所以你見到啲手寫咧好靚，好靚。咁啊當中裏邊咧就鐵砂掌咧係要有浸藥咧，因為坊間都好多㗎啦，即係嗰啲藥酒啊成啊，各有各門派啦。係啦，各施各法啦，係啦，咁就即係大家都好嘅。呢本就真傳嚟㗎。有冇50年啊？呢本我諗都有咯。3代唔止啦，哇！係啦，唔止啦，咁犀利。係啦，我師公都100幾歲啦。紙張如果喺度，而家110幾啦。哇！紙張好值錢喎，紙張。係啦，係啦，佢幾歲就已經學功夫啦。咁你諗下，過百年，係啦，呢本嘢犀利。咁就嗱呢度當中咧寫住咧就係鐵砂掌，顧汝章嘅方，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呢個真係一個真跡嘅一個藥方啦。咁我亦都俾大家睇多一樣嘢添咧，嗱咁啊，亦都咧就係嗱呢度第一版嗱少林鐵打內外第一良方。哦，即係咁啊裏邊鐵打藥膏嗰啲啊？鐵打係敷鐵打啊，同埋鐵打藥酒啊，咁佢裏邊咧就係都有齊嗰啲藥方啊，成咁嗰啲啦。其實咧，阿尹師傅咧，佢亦都係鐵打醫師嚟㗎，大家要明白，除咗中國功夫之外咧，往後我哋會拍一啲咧，阿尹師傅咧幫我哋去點樣幫我啊？點樣去咧搞我隻腳先？即係鐵打嘅攞之前我整傷咗，懶叻㗎啦嚇。咁啊，往後咧我哋會再拍多啲呢啲咁嘅關於理療，可唔可以叫理療？可以啊，嗱理療。養生冇錯，係啦，亦都可以保健。好，係呢集咧就非常之精彩啊！哇，俾我講多少少啊！好。嗱，咁呢條方咧，亦都其中一條方咧，就係張炎、張雄勝得傳藥方，就係去到咧就北勝、譚三師祖再傳俾咧係劉錦東，佢喺廣州嘅時候。哇！咁呢個咧就都係真跡，全部有傳承㗎。嗱，即係你睇下嗰啲紙質都好靚。你小心啲，有冇整得爛啊，大佬？唉，真係。多謝各位。好啦，咁呢集我哋到呢度啊，記住啊，我哋呢度係 YouTube 嘅新頻道，叫做武德壇。身邊呢位咧係多才多藝嘅尹其浩師傅啊。往後咧，阿尹師傅咧會再有更加多，除咗武術之外啦，理療啦、鐵打啦、火咩啊？火灸啦，好多呢啲酒罐啦。會拍俾大家睇，希望咧除咗武術嗰方面之外咧，喺理療呢方面咧，亦都能夠咧展現到俾大家睇，甚至乎咧可以幫到大家嘅，好冇？呢集到呢度啦，多謝祖哥，多謝啲粉絲，多謝各位。好啦，呢集到呢度啦，記住點讚、收藏、轉發、撳個鐘仔，多謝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